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營銷系統網上研討會。上一次教咗大家喺營銷系統裏面嘅權限組及供應商及客戶管理組嘅設置。如果大家想重溫翻嘅話咧，咁可以去翻我哋網上研討會嘅網站主頁裏面去重溫翻各期嘅內容。喺今集咧，咁我會教大家咧點樣喺我哋營銷系統當中咧去操作應收及應付賬嘅功能。應收及應付賬嘅作用咧，咁係記錄客戶或者供應商去應繳或者應付嘅貨款啦。咁喺我哋營銷系統裏邊，你可以通過採購或者銷售流程去自動生成嘅。咁跟住咧，我會用銷售流程做個例子，咁去教大家點樣去操作應收賬嘅功能啦。咁首先我哋登入到營銷系統啦，咁就係而家大家見到嘅呢個頁面啦。咁然後喺右上角訂單管理，係啦，呢度按訂單管理啦。跟住我哋去到左手邊嘅 menu bar， 打開一張銷售訂單，係啦，直接打開銷售訂單呢個位置啦。咁然之後我簡單咁大家啱啱見到我就已經開咗一張銷售訂單出嚟啦，亦都審批咗呢一張銷售訂單㗎啦。咁因為銷售訂單咧，你必須要完成咗審批，咁佢先會右下角，先會有呢個右下角生成單元嘅呢個 button 嘅，係啦，即係之前都講過啦。咁所有我哋啲單據裏邊咧，基本上咧，你都一定必須要去完成咗審批咧，你先可以進行下一步嘅。咁我哋審批咗呢張銷售訂單之後咧，然後我哋可以選擇生成一個發票單啦，即係 invoice 啦。係啦，咁當呢一張訂單已經送咗貨啦，確認個客戶咧已經收咗貨啦，咁我哋咧可以喺呢張銷售訂單裏邊呢一個位置收款詳情嘅個位置，你見到一個一字嘅，因為我一張發票單啦已經開發咗一張發票單出嚟啦。咁我哋確認個客戶已經收咗貨，我哋可以喺收款詳情係啦，點入去收款詳情嘅呢一個位置，操作項嘅一個位置，去按簽回單。係啦，簽回單嘅意思即係話，當個客戶收到我哋嘅貨品，咁而張簽收單亦都係翻到嚟我公司啦，即係我確認個客已經收咗貨啦。咁我哋就可以翻嚟張銷售訂單裏邊咧，頭先講嘅呢個收款詳情呢一個位置咧，去按簽回單。係啦，因為簽回單呢一個動作咧，就係會觸發咧系統去生成 AR 嘅。咁你見到我頭先撳咗簽回單之後咧，佢狀態 update 咗簽回單啦，付款狀態未付款嘅，咁佢已經咧，佢會自動生成咗一張我哋叫 SV 啦 ，Sales Voucher 啊，即係啦，銷售憑證一個關聯嘅單據。當你 confirm 咗呢張 invoice 嘅時候，佢就相對應去生成咗呢張 Sales Voucher 㗎啦。咁佢就會去到我哋嘅 AR 裏邊啦。咁如果調翻即係反轉另一個角色咧，咁如果呢個係一個採購流程咧，即係我對外採購嘅流程咧，咁喺個 PO 裏邊咧，我哋開發嘅 PO 裏邊咧，咁同樣你要先生成一個叫做供應商發票嘅。供應商發票咧，即係話我向供應商發票訂貨，
個供應商俾翻佢哋嘅 invoice我，係啦，咁我都一樣要你可以上傳嗰張供應商嘅發票啦，或者係填寫翻佢嘅供應商發票嘅資料啦。咁然後同樣地都係喺呢個收入嘅付款詳情啦 PO 上面有叫係啦，按確認，咁佢就會生成 AP 㗎啦。呢個就係 AP 同埋 AR 嘅來源啦，點樣去生成呢一樣嘢咧？咁就係透過你喺銷售訂單或者 PO 裏面嘅呢個操作學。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平常銷售操作嘅同事啦，或者採購操作嘅同事啦，咁處理嘅方法啦。咁跟住咧，如果換咗另一個角色咧，咁當我哋公司嘅會計人員咧，就可以喺會計嘅管理裏邊咧，去查看呢一個應收及應付帳啦，即係 AR 同 AP 啦。係啦，咁依家假設我係一個會計嘅人員啦，咁我喺右上角呢一度，我會計管理，係啦，即係呢個亦都係應該平常會計人員操作嘅地方啦。咁然後我可以喺左手邊嘅 menu bar 裏邊咧，會見到咧呢度咧分別就有應收帳同埋應付帳啦，即係 AR AP 啦。咁喺呢一度咧，我哋可以打開個應收帳呢個箭嘴啦，展開佢去睇。應收帳裏邊咧，我哋分別咧就有一個應收單據啦，即係 debit 錄啦，即係我哋開俾客戶我哋開出去嘅 debit 錄啦。後月結單、客戶結算單啦，即係後月結單啦，其實應收帳款嘅詳細表啦，應收帳款帳齡詳細表啦，即係 aging 啊呢個係啦，預收款嘅報表啦，發票單嘅列表啦。我都可以逐項咁俾打開俾大家睇嘅。咁應收單啦，係啦。咁呢個其實就係應收單咧，就即係我哋平常開嘅debit錄啦。我可以打開一張即係呢個就係由用戶你哋自己去到新增嘅一個debit錄啦。咁另外咧，頭先講 debit錄之外咧，就有客戶結算單啦，即係 account statement 啊。account statement 啦，咁你可以因應翻唔同嘅客戶啦，去透過可能你嘅唔同嘅時段啦，係啦，去將翻一啲嘅結算，即係一個 account statement 啦，俾翻你嘅客戶睇翻。係啦，咁你除咗即係佢關聯嘅單據啦，咁你亦都見到佢呢度會有一個 aging 嘅數日期嘅，呢個就係我哋嘅結算單啦。咁下邊咧就係一個叫做應收帳款嘅詳細表啦。其實呢個就係即係AR 嘅 details 啦。呢個就係用每一個客戶嘅角度係啦，咁去總欠款啦，已收款啦，未收款啦，咁用客戶每一個客戶嘅角度去睇翻。咁呢個應收總額咧，藍色呢啲字咧，咁其實你都可以 click 入去咧，呢度就係睇翻佢所有嘅單據 details 啦。呢個就係應收帳款嘅詳細表啦，用客戶嘅角度出發嘅。咁下邊咧，呢個就係一個應收帳款帳齡詳細表，係啦。咁呢個其實即係用咗另一個角度去睇啦，就係 aging 咯，即係每一個客係啦，咁佢嘅欠款咧嗰個 aging 嘅期間啦。同樣咧，如果你 click 入去佢嘅公司，我哋 click 入嗰啲公司名咧，咁你都會見到佢嘅 details 嘅，即係預期天數啦。呢個就係 aging report 啦，預收款啦。咁如果你有開到預收款嘅報表，就會喺呢一度睇翻啦。如果有開一啲預收款單啊，係啦，咁呢個就會有呢啲報表喺度啦。咁下邊咧發票單列表，咁其實即係一般我哋銷售嗰邊嘅 invoice 啦，即係會計呢邊都會有一個入口可以俾佢去查翻所有嘅 invoice 嘅。呢啲即係我哋銷售嗰度帶過嚟嘅 invoice 嚟嘅呢啲。
咁另一個咧，啱啱 AL 呢部分就講完啦。咁最主要就係頭先講嘅呢度各點嘅功能啦。咁另一個咧，亦都係反轉咗角色嘅 AP 啦，應付帳啦，係啦。應付帳基本上都係同應收帳大同小異㗎啦。應付單據啦，應付帳款詳細表啦，應付帳款帳明詳細表啦，月付款報表啦，同埋訂購單列表。唯一你會如果你有留意嘅少咗嘅咧，就係唔會有客戶結算單啦，即係你都唔會有個供應商結算單㗎啦。係啦，咁同樣咧呢度咧就有應付單啦，即係 credit note 啦，我哋開俾客戶嘅一個 credit note 啦。呢個都係我哋自己去新增嘅，如果呢個新增嘅時候就喺呢度開啦，新增呢個應付單據 credit note。應付帳款嘅詳細表啦，即係我應該要找俾供應商，我應該要找俾供應商嘅貨款啦。個 view angle 同 AP 一樣啦，當然係啦，只不過係反轉咗角色，我找俾供應商。咁呢個就係 AP 係啦，咁亦都係呢種 report 啦。預付款報表啦，如果我有開一啲預付款單據嘅，咁呢度就會有呢個報表喺度啦。咁訂購單列表啦，同樣對都係俾佢 check 翻我哋喺採購方面嘅 PO 嘅，訂購單就係 PO 啦。係啦，咁所有呢啲 PO 啦，咁可以俾會計嘅同事直接喺呢一度就揾到所有 PO 噶啦。係啦，咁今日教大家呢個應收及應付帳嘅功能咧，咁已經完成㗎啦。咁如果大家有咩唔明白嘅地方咧，咁等陣我哋都可以預留啲時間俾大家發問嘅。咁如果日後咧，大家喺使用嘅過程裏邊遇到唔明白嘅地方，亦都可以通過電郵啦或者電話同我哋同事聯絡嘅。另外，如果大家對我哋整個系統嘅功能咧，想全面咁進一步去了解咧，亦都可以通過參加我哋定期舉辦嘅免費 seminar 啦。咁詳情咧，大家可以翻返去我哋網站系統網站嘅主頁裏邊咧，喺呢個位置推廣活動。係啦，咁右邊你會見到有一個就係我哋嚟緊啦，即係今個月5月份嘅功能簡介會嘅時間表啦。亦都可以喺呢一度做出一個即係做一個簡單嘅登記，去幫你預留翻個位置嘅。嚟緊我哋嘅5月份嘅 seminar 啦。咁左手邊呢一度網絡研討會咧，就係、是、我哋依家即係依家嘅 webinar 啦。咁好似依家呢個形式啦，咁我哋會通過每期去講解一啲教學、一啲功能嘅教學啦。咁大家亦都可以喺呢一度去 click 入去睇翻嚟緊嘅期數啦，嘅主題啦，咁同埋去重溫翻之前嘅內容嘅。咁喺下一集咧，我哋就會同大家去講解喺會計管理裏邊咧一個預收及預付款單嘅操作嘅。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留意翻我哋網站公佈嘅時間，同埋嗰度做一個登記，攞翻個登入密碼啦。咁最後仍先係咁，今日嘅網上研討會就到此為止㗎啦。咁多謝晒大家收睇我哋嘅教學，再見，拜拜。